Hello，大家好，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裝修報價單裏邊經常出現嘅一啲誤會啊。所謂誤會咧並唔係因為裝修公司唔老實，又或者佢哋出蠱惑。所以呢個 video 咧並唔係講緊關於一啲嘅即係欺詐式或者啲唔老實蠱惑招啊等等嗰啲嘅嘢嘅，而係講一啲真係誤會位係啦。有啲咩誤會位咧？咁第一點安裝費。有啲戶主咧就會 expect 裝修公司幫佢安裝浴屏嘅，因為報價單上面寫咧就話安裝全屋潔具啊嘛。浴屏係喺個廁所裏邊嘅自購項目，咁應該都係潔具嘅一部分啦。咁裝修公司話：喂，呢個唔係自購項目，呢個唔係潔具嚟嘅喎，咁樣。咁戶主就覺得：喂，係唔係都係你講嘅啫喎？究竟有咩證明咧？咁啊，其實冇證明嘅。呢啲咧你可以 refer to 一個我哋叫行規做法。咁你可以揾譬如我哋呢啲咁嘅中立平台去問啦。咁人哋有冇一個行規做法啦？如果有嘅話咧，其實係可以去照跟。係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冇行規做法嘅話咧，其實就靠你喺報價嘅階段咧，去 clarify 去傾翻澄清翻究竟嗰樣嘢包唔包。咁除咗浴屏之外，另外電燈呢啲都係一啲嘅容易去有誤會嘅位置啦。因為其實電燈有啲就容易裝，咁師傅一般都會包裝埋。然後你聽到人哋話：哇，人哋係包安裝嘅喎，人哋其他裝工程我朋友都係包安裝嘅喎，咁所以你買得水晶燈咁等師傅裝。但係裝水晶燈同埋裝一般嗰啲咁樣一盞200蚊 Philips 嗰啲冚喺上面嗰啲就好唔同噶嘛。咁所以呢啲就究竟包唔包咧？包到咩程度咧？係啦，咁呢啲都要傾咯。行規做法就係電燈簡單嘅。可能會包埋係啦，咁但係複雜嘅其實你都係揾個賣燈俾你嗰個包埋。咁呢啲嘅安裝費，咁最容易去即係誤會嘅就係個浴屏嗰方面啦。但係都要觸類旁通，你可以注意埋其他。OK，咁第二個誤解嘅誤會嘅點就係石油氣改位，類似呢啲咁樣嘅工程項目。咁啲戶主咧就唔識裝修噶嘛，咁就會覺得喂全屋裝修咁梗係乜都包晒㗎啦，咁石油氣改位啊咁嗰啲我都唔知，總之你係包晒佢㗎啦。咁但係其實喺事實上咧，即係石油氣改位啲咧係煤氣公司佢哋要揾專人去做，就唔係裝修公司佢哋嘅專業嘅範圍以內嘅。咁所以大部分公司90% 公司佢哋都唔會去有人去做呢啲嘅嘢，報價單上面唔會出現呢個項目，但係都好少會寫話喺自費項目入邊，咁所以會形成一個誤會，戶主以為包，但係裝修公司其實唔包，亦都係冇能力包嘅一個項目。OK，咁第三點啦，就係你見到喺報價單裏邊有全屋喉更換、水喉更換，咁你係以為咁搞掂水喉個項目啦，但係原來咧全屋喉就唔包屋外邊嘅喉。好多時候，而屋外喉嗰個嘅更換嘅費用咧，由幾千蚊去到幾萬蚊都不等。而呢一樣嘢就好多戶主都唔意識到，咁就覺得裝修師傅咧好似係咗佢哋咁樣。但係全屋喉更換呢一個嘅寫法咧，好多報價單裏邊都會咁樣。其實戶主你只要比較下唔同報價單，你都會發現呢一個嘅分別。所以呢一方面咧，戶主只要去留意多少少，其實都唔會話即係咁容易去即係有呢個誤會啦。第四點啦，就係包全屋油漆或者話全屋鋪磚咁樣。但係就冇講油漆係包幾多隻色，鋪磚係咩鋪法都得。所以如果戶主有啲特別嘅譬如磚嘅鋪法，由打斜嚟鋪啦，又或者有啲話要至中咁樣鋪啊等等嗰啲咧，咁呢啲其實要唔要加錢，間公司做法都唔同，亦都冇話一個行規全行都用晒嘅。所以呢啲其實只能夠喺預先嘅時候傾好咯。又或者油漆咁包幾隻色，有啲就1隻，有啲就3隻。其實就呢啲間公司做法都真係唔同嘅。呢啲都係最好喺一開始嘅時候傾定。如果唔係，公司就用翻佢不嬲用開個做法，咁就而戶主就可能覺得但係隔離公司係咁樣嘅喎，咁唔同。OK，咁第4個誤會啦，呢個就係第5個誤會咧，都差唔多，就係講話櫃啊。櫃究竟包唔包一啲嘅間隔咧？我做譬如書台咁樣，咁上面加塊玻璃又包唔包咧？咁樣，如是者呢啲或者喺背後電視機櫃下邊開個窿啊咁嗰啲，其實呢啲嘅所謂基本間隔包埋，其實點為之基本間隔？其實都可以去傾埋嘅喺報價階段裏邊。另外就係個收口啦。有啲尤其如果你揾裝修公司同埋揾嗰個嘅做櫃嘅，可能家私公司或者設計公司去做，係分開嘅話咧，究竟設計公司嚟安裝櫃包唔包埋個收口咧？定係個師傅做定係點樣咧？呢方面咧，好多時戶主咧都會以為係即係包晒咁樣，但係有啲公司咧，佢哋就唔會將呢個收口咧去加埋落去。咩叫收口咧？就係你有時啲家私咧同埋牆身融為一體，冇一條罅嘅，呢個就叫做收口。
咁包唔包咧都係個做法都唔同嘅。OK，咁然之後啦，第6點啦，包唔包收貨咧？好多戶主咧都會 expect 咧師傅咧幫你做埋收貨嘅，咁佢覺得我戶主嚟㗎嘛，我係即係冇理由我要去即係去將啲磚運上去樓度俾你鋪㗎嘛，咁唔 suppose 做呢樣嘢。咁但係其實裝修公司咧、裝修師傅咧，佢都會諗就係我係裝修師傅嚟㗎嘛，我嚟鋪磚㗎嘛，我唔係做咕喱㗎嘛，即係你要我喺樓下度搬啲磚上去，一車一車咁搬，都搬成個晏晝㗎喎。如果你磚多嘅話，咁因為磚真係好重。咁所以其實咧磚咧其實就係應該磚鋪去運上去，但係戶主就可能 expect 咧裝修公司咧你去負責埋，或者裝修師傅負責埋，但係其實裝修師傅咧係唔負責，唔 suppose 去幫你搬磚嘅。咁就咁啊磚啊門啊，或者你去淘寶淘嗰啲櫃翻嚟啊，咁好多咧都話車邊交收，即係喺樓下交收。咁點樣運上去咧？咁呢個咧你買嗰樣嘢嘅時候應該要傾定諗好，同裝修師傅亦都夾定，咁就會避免咗呢啲嘅誤會啦。搬啲磚上去咧，你揾磚鋪要搬上去，可能都要8嚿水，咁所以其實呢啲都一早要傾定啦。OK， 跟住之後第8點啦，就係電掣計法同埋個數目嘅預算啦。咁好多戶主咧，佢哋都譬如佢哋唔識點樣去數啲電掣位啦，報價單上面就寫話包30個電掣位，咁樣數屋企嗰啲電掣位，電掣面大概係20幾個啫嘛，咁實夠啦。但係原來咧，你譬如一個電掣位有3個掣。係啦，一個掣面入邊有3個掣，咁其實就當3個掣嘅。有啲公司係啦，咁有啲公司又當1個掣，咁多數公司都當3個掣嘅。然之後咧，天花嗰陣燈，即係個掣連住個燈咧，又當1個掣。咁有啲就即係點樣計下就即係會好多個掣啦嚇。咁嗰啲我 detail 我唔講。咁但係點樣去計啲掣嘅數目咧？你一定要同裝修公司去傾定，因為其實亦都唔同公司又會有唔同做法嘅。咁你傾定咗咧，大概預計咗一間屋會有幾多個掣位咧？就會呢方面預算會準確啲。如果唔係咧，即係你諗下爭預計差咗15個嘅話，可能都成萬蚊或者仲多啲。咁其實就會到時又會有爭拗啦。咁呢個又係一個誤會嚟嘅，係啦。咁 OK 到第8點就係譬如話報價單上面出現一啲字咧，其實你要去知道佢意思係啲乜。譬如話白鋁窗，咁啊有啲戶主可能以為係白色嘅鋁窗，但係其實白鋁窗咧係用白鋁，即係話銀色嘅。嗰啲叫白鋁嘅鋁窗，咁即係話冇特別去焗漆噴白色，咁呢個工序咧可能通常可能要加譬如20%度咁樣，咁所以呢一方面嘅誤會又可能會導致一啲爭拗啦。咁最後第9點，尾二第9點，譬如喺裝修過程裏邊咧，譬如清拆完之後發覺鋼筋生鏽，咁鋼筋生鏽咁師傅見到梗係幫你除鏽啦，除完鏽之後就加張單俾你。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一方面就係喺報價單裏邊，咁當然唔會寫，因為未清拆係唔知道有呢個項目噶嘛。而有呢個項目究竟要唔要去做除鏽，咁啊師傅佢先知啦。咁而做咗除鏽，咁又究竟應該收幾多錢？其實係冇乜規，即係冇乜一個嘅行規話點樣做。即係有啲公司，有一間公司同我講話，佢細範圍嘅，佢可能會幫戶主做埋，唔收錢。個範圍大嘅，可能佢會收1萬蚊。咁同一間公司佢都會根據翻當時嘅情況，佢有唔同做法。咁所以其實好難咧，就話有一個嘅標準，就話呢樣嘢究竟會唔會係加錢或者加幾多錢咁樣。咁所以呢一度咧就反映咗一樣嘢，就係嗰個嘅信任嘅重要。信任嘅意思就唔係話乜都信晒師傅，而係你揀一間你可以信得過嘅裝修公司嚟幫你去做呢個工程。咁點樣去做咧？呢個比較即係長啲啦，即係點樣去確保間公司可以信任，但係呢一個咧，大家都要去注意嘅。咁服務班裏邊當然會講。最後一點啦，就係個連工包料嗰部分啦。嗱，如果報價單上面有啲係連工包料嘅，佢括住咗，譬如話廁所用 total 邊個價值係2000蚊咁樣，咁係咪代表到時如果你唔中意呢個廁所，或者你見到另一種咁價值都係2000蚊嘅，你可以轉咗佢咧？咁就唔係嘅，因為咧佢括俾你嗰個嘅係嗰樣嘢價值，但係佢嘅收嗰個貨嘅價錢未必係呢個價錢。佢包俾你可能係因為佢有一個剩咗喺度，又或者可能係因為佢同個店鋪有一啲嘅傾咗一啲嘅合作嘅協議。咁所以如果你另外再換貨咧，佢會扣翻俾你嗰個錢咧，可能就唔係呢個啦。咁呢啲咧有陣時未必裝修公司咧同戶主會傾得咁清楚。咁戶主你要去了解就係連工包料嘅呢啲項目，到時如果你唔用佢嗰個嘅連工包料嗰樣嘢，你想自己揀嘅話，咁係到時你會即係可以去扣翻幾多錢啊？呢啲咧咁就要喺報價階段去傾翻啦。
咁其實除咗呢啲嘅個裝修誤會之外咧，之後溝通仲有好多嘅誤會嘅。譬如最近收到一個咧，聽到一個咧就係個裝修師傅咧喺裝修過程裏邊同戶主講話啊，不如咁啦，呢度我幫你咁樣整啦，咁樣整啊好啲啊，耐用啲啊，靚啲啊等等咁樣。咁戶主聽到梗係覺得好啦，你幫我咁整啊，真係好啦，真係多謝晒你，唔該晒你啊咁啊。咁裝修公司啊唔好客氣咁樣。咁跟住裝完修之後咧，咁個裝修公司咧就俾咗張單佢，咁樣單自然就有呢個附加項目啦。咁佢就話喂，當時係你話要嘅喎，咁戶主就話喂我話要啫，但係你冇話幫我知道收錢喎，我以為唔使錢嘅喎。咁裝修公司就話喂，咁你唔係當我做義工啊嘛，冇理由我做咗要唔收錢噶嘛。咁戶主就心諗就係我唔知呢樣嘢牽涉幾多工程嘅喎，即係我以為你話即係咁樣做好啲，咁幫我做埋嘅啫喎。咁如是者呢啲誤會咧，冇話邊個啱邊個錯嘅。咁但係一多起上嚟嘅時候咧，就分咗幾萬蚊。咁到時就即係佢又追數公司追你，你到時又想去小額錢債又告翻佢咁樣，咁其實對大家都唔好。咁未必係一方咧係立心要對方，咁但係戶主失咗預算，裝修公司又覺得自己冇做錯到，咁呢啲嘅位就好難去傾咯。咁所以其實無論係戶主定裝修公司咧，都最好係將嗰個即係報價前溝通可以做得好啲。咁呢方面咧呢個 video 就講唔到啦。咁喺度啦，咁我就即係非常之建議各位要裝修嘅戶主咧，都一定要嚟上防復班。因為諗下我哋而家10分鐘講咗咁多呢啲點，咁其實喺個書入邊啦會有更多嘅內容啦。咁喺防復班裏邊亦都會有全個嘅即係防復嘅心法嘅再進一步咁樣去成套咁樣去同大家去分享。咁5個鐘頭係完全冇冷場嘅，是但執到一啲嘅 point 咧都已經完全值回票價㗎啦。咁希望就大家即係明白啦，裝修嘅過程裏邊復咧就防唔晒嘅，咁但係你防到幾多咧，咁你就賺翻幾多，因為當中有太多嘅位咧係你可以做得更加好，或者係可以跌落一啲陷阱。咁如果你能夠去處理到嘅話咧，咁已經即係非常之成功啦。咁有啲咩嘢我哋喺個 video 下邊再交流。如果你喺報價裏邊見到有其他嘅誤會，你都歡迎你繼續分享嘅。